我哋參考下咧，喺澳洲咧其實咧就係有一啲自己希望咧 send 佢哋嘅子女嚟香港讀基礎教育嘅咧，佢特別有一啲容易簽證嘅安排嘅。咁而家香港咧喺基礎教育嗰方面咧，就即係仲未開呢個綠燈。咁你知我哋而家法例上咧亦都有啲嘅規限咧，所以以至到咧我哋去吸收非本地嘅學生嚟香港就讀中小學咧，其實係有一定嘅困難嘅嚇，即係嗰個監護權等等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第日有一條出路，有陪讀嘅家長，咁會唔會咧喺呢一方面咧就解決到呢方面嘅問題呢？咁而此外咧，更重要咧就係寄宿啦。其實優質嘅學校咧係好希望，即係香港都有幾間國際學校佢有寄宿，但係真係唔夠宿位嚇。咁我覺得咧呢一方面咧係的確可以咧趁住我哋嘅北都大學城。其實咧就睇下喺嗰個規劃上能唔能夠更早嘅咧，就係撥配咧俾一啲國際寄宿嘅學校。我哋會希望喺 visa 上啦，係能夠有一個開放嘅參考下其他國家做法，宿舍啦，同埋咧陪讀嗰方面咧，其實都希望咧係可以各方面係開綠燈嘅。